連環穿心腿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你就係義和團嘅餘孽雷飛。可惜你知道得太遲啦，而家都未遲。佛山無影腳。明知你個佛山無影腳獨步天下，我點會冇預防啊？吓，10隻腳趾都爆晒啦！我睇下你仲點出無影腳？飲酒都裝唔到你個膽噶啦！你咪應承你老豆唔飲酒嘅？好啦，我就睇你死鬼老豆打死你！拳腳相絕，腳係佛山無影腳，拳係乜嘢拳？我而家話你知晒追拳。追拳嘅呂洞賓，追周齊狐狸天關啊！唔係，係追羅漢，爭眉怒目，力亢龍。你哋用咩招啊？係寒霜子擒滿擊空最燒。錯，係最先學長空振翅連環擊。我有錯。我唔係唔飲得酒，飲醉咗酒，打人拳腳太重，次次都打死人嘅。係真唔係啊？唔係好重手啫。水馬虎，奔騰下山，冚晒咯！喂，你究竟罪定死噶？此罪非罪，認罪而不罪。醉拳，好功夫！哎呀，你笑得好乞人憎啊！我要你行！
跳俾我睇啊！